而家嚟經過運河城，就喺福岡站附近嘅，即係運河城，福岡嘅運河城。入到嚟運河城，呢度裏邊有 counter。今日有大型嘅演 band 檔，睇下先。行落嚟地下1樓。呢度都有好多服裝睇啊！上3樓，行上3樓睇下呢度上邊嘅服裝先。哇！好耐未嚟過運河城啦，好多年冇嚟過啦。呢邊。呢個樓層係2樓嘅，係有 shopping，好多服裝啊、時裝店都有嘅。
到攰啦，就喺度坐下，幾舒服㗎。